咁今日我就要講一講宗教呢個話題啦，因為我出去食嘢嘅時候發現咗一啲有趣嘅現象啦。咁我而家要事先聲明，呢個影片純粹記錄我個人嘅能量、覺察同埋生活感悟。我唔接受任何形式嘅宗教投射、説教，以及試圖用任何嘅教條嚟定義我言論。我嘅頻道係獨立思考嘅場域。如果你嘅能量需要尋求集體嘅歸屬感或者認同，呢度並唔適合你。請你帶住你濾鏡離開，因為呢度只係歡迎具備個體意識且能夠為自己嘅能量主權負責嘅靈魂。咁好啦，我就講一講今日嘅體驗啦。咁我今日去咗市集嗰度食嘢啦。咁然後食嘅時候咧就坐低啦。咁然後就見到一堆係黑黑地嘅人咁樣就喺度跳舞啊、唱歌。一開始我都覺得好似幾有趣，想拍片啊。跟住睇一睇咧，我就發現，咦，唔係喎，應該係宗教嘢嚟喎。因為即係唔識形容啊。即係因為通常咧，一班人又好開心，跟住喺度跳舞唱歌嗰啲咧，通常都係宗教人嚟。我唔知點解，我都會直覺咁認為啦。咁跟住我就其實都開始冇興趣啦，因為係宗教嘢。咁但係我都想 confirm 一下佢係咪宗教嘢啦。咁我就因為佢有個小朋友咧就舉住個板啦，就寫住一啲英文字咁，但係我又唔知咩嚟。咁跟住我 check 一 check 啦，呢個係咪一啲宗教嘢？咁跟住係一個宗教嘢啦，咁就係一個印度教啦。咁佢個名好鬼長嘅，我就都唔太記得係成個中文係咩啦。即係總之個重點都唔係咩教啦。總之佢就係一個宗教，咁佢就係唱嗰啲歌詞，都係講緊一啲神嘅嘢咁樣啦。咁咧其實一開始我未查嘅時候咧，咁佢即係我啱啱坐低啦，跟住我附近都有啲人嘅，即係附近我前後都係有人嘅。咁咧跟住佢就有個大人啦，就過嚟派傳單，派俾我前面啦。跟住佢跨過咗我，派俾我後面嘅人咯。但係佢見到我，佢有望到我嘅。但係我都望咗佢一眼，跟住佢冇派俾我，佢就派咗俾我後面嘅人。咁跟住，咦？我心諗幾搞笑喎！即係，咦？特登冇派俾我，即係嗰陣我仲未 firm 係宗教嚟嘅。我淨係50% 覺得係宗教嘢，咁我已經冇興趣啦，已經同埋都冇特登拍片，因為平時我見到可能有人唱歌啊啲，咦都幾有趣，想拍下噶嘛。但係呢一個咧，我望咗幾眼，跟住宗教嘢，咁跟住我就即係已經 ignore 佢，唔想嚟嘅。即係我聽到佢唱歌啦，即係本身我戴耳機嘅，我見到有班人喺度跳舞咁樣，我聽到啲聲啦，咁我除低耳機望一望，跟住聽咗幾秒之後就都係戴翻耳機。咁跟住個大人咧就跨過咗我之後咧派傳單啦，跟住個小朋友又跟住個大人啦，即係個小朋友幾秒之後又跟過嚟啦，然後佢個小朋友又同我擦過喎，即係佢行到我隔離嘅時候，佢同我四目對頭，即係佢直情係望住我啦，跟住望住佢啲傳單，佢都唔派俾我，跟住我就幾有趣喎，兩個人經過我都唔派俾我。跟住我就心諗，咦，應該係80% 係宗教，但我都想 confirm 下，所以我就 check 佢啲歌詞啦。跟住就真係，跟住我就咁我就發現應該就係我嘅氣場已經係有個感覺，係令佢哋覺得係即係，就算佢派俾我或者佢想叫我信教啲，我都係唔會理佢咯。即係應該佢哋係 feel 到我嘅氣場係咁樣，所以佢係無視我唔派俾我咯。因為其實即係喺呢件事之前啦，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咧，係有人同我講但係嗰陣我已經係confirm 咗，我以後都唔會入宗教噶啦。其實我嗰陣已經係咁，但係嗰陣咧都有人係想同我傳教啦，咩教都唔係重要啦。總之佢就即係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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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啊？就講下東講下西，關心下你先啊。跟住其實我都知佢係想 sell 佢個教啦，不過我都唔打破佢。佢講生活，我咪同佢講生活咯。咁講下生活，講下生活，佢就突然間最後咧，佢就話啦：啊，你澳洲嗰邊咧
係因為嗰陣喺香港嘛，佢就澳洲嗰邊其實都有我哋個教嘅喎，你會唔會想即係都 join 我哋嗰啲教啊，即係啲活動啊咁樣喎？跟住咧，佢咁樣直接咁樣問我咧，我就直接咁同佢講，我話多謝你啊，即係其實我都好點講啊？我都尊重你去信你嘅教嘅，但係咧，我就已經決定咗我唔會入任何宗教啦。咁但係即係你有你嘅信仰啦，即係我都係好 respect，即係我又唔會 judge 你。但係我自己本人咧係唔會再進入任何宗教啦。跟住佢咧其實都 stop 晒，即係都冇再想用呢個生活呢個話題嚟再進入我內心啊。即係已經停止咗，即係其實佢係冇諗過關心我，佢講咁多嘢，其實佢只係一個鋪排，就係想你入教咯。即係其實係啊，即係其實點講咧？我其實完全唔 judge 任何人嘅，但係即係我要即係講一個我自己嘅睇法，同埋大部分嘅宗教嘅一個模式，就好似我今日見到呢一班宗教人啦，即係點解我一睇我就知道佢哋係宗教人咧？係因為佢哋即係睇落好開心啦，跟住唱歌跳舞啦，好似好團結咁樣啦。但係你會 feel 到有個氣場，就係佢哋嗰種開心咧，即係唔係發自內心嗰種開心，即係一種營造出嚟嘅氣氛。我唔識點樣形容，因為其實你有啲 sense，其實一個人係真正嘅開心啦，定係特登有個氣氛出嚟啦。其實你係 feel 到嘅，咁我唔知點樣講係點樣 feel 啦。總之你 feel 到啦，咁我就 feel 到其實即係佢特登有呢個好開心咁嘅形象咁樣出咗嚟啦。即係我覺得好多，即係點解我其實睇得透啲人嗰啲宗教啲嘢咧，就係因為其實好多都係好似一個好有個糖衣咁樣啊，即係好似佢表面就一定係一個糖嘅形象出現，係好 sweet 啊，好 warm 啊，令到你好似好開心咁樣啊。但係內裏咧係咪真係開心？即係你食咗粒糖之後，係啊，可能嗰1分鐘你開心喎，咁跟住咧可能你就變咗啲升糖指數突然間飆升，對你個健康係唔好。即係好多宗教都係類似係咁樣糖衣咁啦，我唔想講埋後面啦。總之就係好似一粒好甜嘅糖咁啊，食糖啦，我請你食糖啦。但係食完咧，你個身體好唔好咧，就另一回事啦。你嗰下開心咧就開心嘅，但係係咪真正嘅開心咧，我就唔敢包啦。即係佢哋點講咧，好多宗教都係咁樣嘅，成日好想營造一種咧，好似好溫暖，我哋係大家庭啊，跟住係營造到一個好開心嘅形象啊！你過嚟可以一齊玩，你過嚟可以一齊食嘢，你過嚟有朋友，佢哋成日用一種係表面嘅嘢咧去吸引人過嚟佢哋嘅宗教，但係真正嘅目的係咩咧？即係我就係因為我想要友情，我想要溫暖，所以我要入宗教。其實即係點解一個人要入宗教先？係因為你無聊，因為你冇歸屬感，因為你想依賴一啲嘢。個根源嗰個根本，你係諗緊咩？點解要入呢個宗教咧？但係我其實即係入過都幾個宗教啦，我曾經入過幾個宗教啦。但係即係我自己個體驗咧，就係佢哋成日都話一齊嚟玩啦，好多嘢玩㗎，好多活動參加㗎，一齊唱歌好開心。即係其實我點解要因為我想唱歌所以入個宗教咧？我想唱歌，我去唱歌班咪得咯。我想唱歌，我咪係咯，出面有啲興趣班上㗎嘛。點解我唔上興趣班咧？但係宗教好鍾意係用一種溫暖啊，我哋一齊連結埋一齊，好開心呢種感覺咧，去令到你入一個宗教。但係你有冇諗過係咩？即係你係為咗開心，想識 friend，一齊煮嘢食咁樣，有活動玩咁啊入宗教。佢哋成日用一種包裝，即係我唔會講全部嘢，我唔會講全部宗教啦。但係真係大部分多數宗教都係用一種包裝嘅形式
令到你入佢哋宗教咯。但係跟住其實佢哋即係宗教個重點唔係呢啲咩食嘢啊、活動啊、玩啊，即係其實佢哋唔係重要係呢樣嘢啊嘛。佢仲即係你宗教個重點就係你信仰啊嘛，你信嗰個神啊，信你某樣嘢啊嘛，係咪先？但係佢哋成日都用呢個包裝嚟令到啲人入佢哋宗教，即係佢哋總之總係有種手法嘅，係啊。即係某一個即係好似上啱啱我有講有一個人就成日喺度不斷好似懶係關心你嘅生活，跟住咧佢就再講佢個宗教有幾好咁樣，即係佢哋成日都係咁樣嘅。另一個都係咁啊。其實我都有試過遇過幾個宗教啦，成日都好中意懶係關心你先嘅。講完一輪嘢啦，即係可能同你傾下你生活啊，傾下你有咩唔開心啊。跟住我哋宗教幫到你啊，即係成日都係咁樣嘅，係啊，好中意就係用一個嚟啦，依靠我哋啦，我哋有力量幫到你，即係成日好中意用一樣嘢去填補你嘅內心。但係究竟即係宗教係真係可以填補內心咩？其實我就唔認為係咁樣咯，因為其實我由好細個啦，即係由好細個開始，中一到12歲啦。其實我有返一啲宗教，但係嗰陣嘅我咧就冇話信宗教嘅。但係我會因為可能一啲長輩啦，就一齊去咗啲宗教場合啦，一齊進行儀式咁樣啦，係啦。咁但係我嗰陣係冇乜諗法嘅。但係我去完嗰啲宗教之後咧，我就開始有個諗法啦。我反而係開始咧就覺得我係成日即係呢度我唔係講緊全部人啦，或者係講緊你哋某啲人都唔一定係。咁係我自己體會到，覺得有啲人係咁樣啦嚇。你可以唔對號入座嘅，但係我講緊我嘅睇法啦。咁咧就係我體會到咧，我覺得有啲人咧就係佢點解信宗教咧？因為佢內心空虛，佢想有一樣嘢去信，去令到佢支持佢嘅精神，即係佢覺得啊，有一樣嘢永遠都會幫我嘅，有一樣嘢係啊，佢無條件咁愛我，佢有一樣嘢係我無條件信佢，佢會係有個神力幫助到我，即係佢哋內心有個空洞，有個空虛感，去令到個人需要一個信仰，因為你係我都唔否認人係有信仰先可以生存落去。即係如果你乜都唔信，其實你生存唔到呢個世界㗎嘛。即係我當你唔信神啦，你都要信自己啦。你要相信自己每一日你係好強大先可以活喺呢個地球度㗎嘛。咁都係一個信仰嚟，但係就嗰個唔係一個宗教啫。如果你信即係係啦，你信自己係強大，咁都係一個信仰係啊。但係我信即係嗰啲人咧，偏偏就唔信自己係啦。即係我就係想講呢個 point。嗰啲人就係唔相信自己嘅內心有幾強大。其實我想篤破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哋內心係覺得自己係唔足夠，所以佢哋先要投射一樣嘢。呢一樣嘢係令到佢哋足以強大去面對佢哋生活上面嘅嘢。但係我想講嘅嘢就係其實你本人自己係足夠強大去面對任何嘅事情咯。只要你夠相信自己，其實你係足夠強大去面對所有你覺得面對唔到嘅困難。好啦，錄下咧，本身有啲嘢想講咧，就唔記得咗。咁咧我就發現，呢個 Matrix 世界唔想我講太多。咁我就唔講，我唔繼續談論佢哋啦。不過我就講一個大範圍嘅嘢啦。我就想講就係咩咧？咁其實我想講咧，人其實係唔需要宗教。點解咧？即係得罪啲都要講㗎啦，因為我諗到啲真實嘅嘢，我冇辦法唔講出嚟。咁我唔係想冒犯任何嘅宗教啦，但係我都要講出嚟。
咁我亦都唔阻止任何人去信任何嘢啦。但係我只係講緊我睇到嘅真相，就係咁樣，就係咁多。咁咧，其實點講咧？一個人冇信仰，佢會喺呢個位啦，呢個位啦。一個人有信仰，佢哋信嘅係宗教，佢哋會喺呢個位，佢哋會喺呢個位。但係一個人，如果佢哋係有信仰，但係佢哋信嘅係自己同呢個宇宙，信真正創造呢個宇宙或者係創造一切嘢嘅神，咁佢哋會去到呢度。即係當佢係完全相信自己嘅力量，完全相信自己就係宇宙。當你相信你自己就係宇宙，當你知道你就係宇宙，宇宙就係你，你就係我，我就係你，所有萬物都係一體嘅時候，你就係呢個位，你就係高過宗教嘅存在。因為我可以同你講，宗教係一個點講呢？其實宗教係捆綁咗你嘅力量。點解呢？點解宗教咁強大呢？就係因為每一個相信宗教嘅人，佢哋將佢哋嘅主權，將佢哋嘅意識，即係將佢哋自己嗰個手掣俾咗呢個宗教。即係我就係相信我自己唔夠強大，所以我俾咗我嘅主權俾呢個宗教。呢個宗教可以幫助任何嘢，所以我無條件相信呢個宗教。所以佢主動咁樣交出咗自己嗰個主權俾呢個宗教，呢個宗教就擁有咗一個主權，擁有咗一個人嘅主權。當100個人加入佢哋嘅宗教，100個人俾咗佢哋嘅主權俾呢個宗教，即係將自己嘅控制權俾咗呢個宗教。1000個、10000個、1億個，就係 that's why 點解宗教咁強大？因為一億個好強大嘅人俾咗佢哋嘅主權俾呢個宗教，所以點解佢哋嘅集體投射咁勁？點解呢個宗教咁強大？強大嘅唔係呢個宗教，其實係呢1億個人。呢1億個人本身係好強大，強大嘅靈魂。但係佢哋主動將自己無條件奉獻咗俾呢個宗教，即係佢哋無條件相信呢個宗教，佢相信咗我，即係呢個宗教，呢個宗教即係我，呢個宗教無條件幫到我，呢個宗教係最強最神，我要臣服呢個宗教。當佢哋咁樣諗，佢哋俾自己，佢哋將自己100% 俾咗宗教，呢個宗教就100% 強大。2個人200% 強大，1億個人1億%強大。咁啊，所以變咗就點解每一個宗教都有佢哋咁強大嘅 point，就係因為一啲好強大嘅人無條件咁相信咗佢哋，亦無條件將自己交託咗俾呢個宗教，所以令到呢啲宗教咁強大。但係當你唔玩宗教嘅遊戲，冇錯，宗教都係一個遊戲，佢哋有宗教遊戲喺呢個位。但係當我拒絕宗教，我唔玩宗教遊戲，宗教嘅嘢入唔到我嘅。即係雖然我喺呢個位啦，我喺呢個位啦。雖然我都會接觸到宗教，呢個世界身邊實在太多信宗教嘅人，佢哋嘅頻率每行過，每喺我對面坐，我都 feel 到，我都有時會辛苦，因為有啲宗教係同我頻率係完全唔相容，佢哋係完全會拒絕我嘅頻率，係啊，所以我咧即係某啲宗教咧係好辛苦嘅，佢哋直情坐我對面，我應該辛苦啊，即係我直情唔想坐佢對面啊，因為佢哋發出嘅頻率係令到我好辛苦，即係唔係因為佢哋強大，而係因為我同佢哋嘅嗰個頻率係極度唔相容，係我哋係絕對嘅排斥大家，所以我哇今朝都喺地鐵度
即係對面有個人坐咗喺度，哇！即刻 feel 到嗰種頻率，因為每一個宗教都有佢哋唔同嘅能量。即係當你靈修到一個點啦，你會 feel 到每個宗教都有一種能量。有一個宗教咧，佢哋嘅能量係冷冽嘅，係好凍嘅，即係佢每一個信佢哋嘅教嗰個人咧，都係一種好冰冷嘅感覺，即係好似有啲冰喺你面前咁樣，好凍啊，好 cold 啊，好 cold。係啊，跟住我每一次我都會，即係其實only 嗰個咧，因為我係排斥佢哋，都排斥我，所以我係對呢一個宗教能量咧係極度 sensitive，所以係哇每次佢哋一行過，我都係個人辛苦，冇錯，係啦，咁啊唔講到咁遠，就係咁樣啦。所以當你玩宗教遊戲咧，咁你就同緊其他宗教嘅人都玩緊，咁可以玩嘅嘢就多咯。有幾多？其實我都唔知。其實玩嚟玩去都係咁，玩嗰啲咩宗教攻擊嗰啲咁樣咯，攻擊你頭部啊，攻擊你身體啊，攻擊你某部位啊，令到你跌錢啊，令到你點啊煩惱啊，whatever，咁係咯。咁其他嘢我唔係好清楚咯，我淨係知道你玩宗教個遊戲，咁你咪同其他宗教都玩咯，係啊，因為即我當你唔係靈修。但係其實每個宗教都排斥對面嘅宗教嘅，係啊。當你係 A 陣營啦，佢係 B 陣營啦，即係其實你哋如果兩個喺度相遇啦，其實你哋都玩緊個能量遊戲，因為你哋已經係即係我已經係 A 陣營啦。你有幾信 A 咧？你個 A 陣營嗰個能量咧係有幾強啊？即係嗰種冷冽嗰個能量咧就全身覆蓋你全身。當某啲人咧係一啲虔誠嘅信徒嘅時候咧，我係可以 feel 到，哇！佢嗰種 A 能量係極勁、極強、極強，哇！心諗哇，想點啊？呢條友成身 A 能量嘅，辛苦死人啊！走啊，唔好搞啊！唔想 feel 到啊，煩死！跟住係啦，其實你係玩緊一個 A、B、C、D 能量咯，即係你哋玩緊一個能量衝擊咯，即係有時即係我唔係好清楚，因為我冇入佢哋陣營啦。咁我懷疑佢哋會係咁樣啦，就係譬如話，如果我係 A 陣營，你係 B 陣營，咁我哋係超級信徒、超級 A 陣營啦，或者超級 A 陣營，你係超級 B 陣營，咁咧我哋有個能量碰撞嘅，因為我哋信嗰個教，我超級信我個教，你超級信你個教。咁咧，我哋雙方嘅能量一定係排斥嘅。我想講，即冇共用嘅，冇共用嘅，係啊，只有排斥。唔好意思，如果唔係點樣分陣營啊？你估陣營係假㗎？梗係真先咁樣玩入去陣營啦，係咪先？咁啊，所以我就覺得咧，佢哋係如果佢哋兩個係喺同一個空間咧，佢哋個能量會不斷碰撞。咁我覺得佢哋可能會跌錢啊、跌健康啊，我唔知佢哋玩咩啦，即係我唔知佢兩層玩緊咩啦。我淨係知我自己嘅啫，但係我冇玩呢啲嘢啦。我淨係以前係成日俾某個宗教排斥，所以佢哋成日喺度想入我個頭嘅。我嗰陣玩緊宗教遊戲啦，係啦，我嗰陣就玩緊宗教遊戲，我嗰陣入咗一個教嘅，咁咧即係我嗱。當我入咗個宗教咧，咁我咪玩佢哋宗教遊戲咯。咁嗰個排斥我個宗教咧，咪keep 住可以攻擊我咯，攻擊我係啊。咁佢攻擊我咧，就入我個頭咯，轉入去你嘅嗰個腦入邊啊，即係呢個位啦，轉到入去中間，即係松果體個位啊，轉到入去嗰個位啊，佢可以轉入嚟，跟住咧，你淨係 sense 到啲能量喺度。攻擊緊你、入侵咁你，但係你咧就排唔出。點解排唔出咧？因為我玩緊嗰個宗教遊戲啊嘛，咁我信佢係強過我啊嘛，咁所以咪排唔出咯。咁而家嘅我咧就唔係啦，因為我已經唔玩佢哋嘅 game 啦。即就算我 feel 到佢哋嘅能量，佢哋最多就喺呢個位啦，喺呢個位黐住我咯。呢個嗰啲叫咩？月太體啊，即喺我外面嗰層氣場黐住我咯，但係佢哋唔會攻擊到我。我最近仲玩咗一個好好玩嘅遊戲，就係我嘗試，即係如果佢哋喺呢個位啦嚇，唔係去到咁埋咧，我嘗試喺氣場呢個位咧瓦解咗佢啲能量，跟住再轉做我自己能量，
正到暈。跟住我試過啦，佢哋黐咗能量喺嗰度啦，黐咗能量喺度。跟住我咧就瓦解咗佢啲能量，然後將佢嘅能量入落我自己嘅手度，然後我再將嗰啲能量去修復我自己身體本身有啲地方創傷咗嘛，我用嚟修復自己嘅能量，哇，正啊！我而家用敵方嘅能量去，又唔可以講敵方嘅，係咯，用啲外在能量去滋補下自己嚇。唉，算啦，唔好講咁遠啦，就係咁啦。就係咁啦，即係每個人啊，即係個重點就係每個人其實都唔需要宗教，因為你自己就係最強嗰個能量嚟㗎啦。我想講，因為每一個人都係宇宙嘛，你同宇宙係一體㗎，你等於宇宙，宇宙等於你，所以其實每個人都好強大，每個人都好強大。我唔係講緊自己，係啊，每個人都係好強大，係你自己唔信自己嘅啫。當你唔信自己，冇人幫到你，因為當你自己都唔相信自己，將自己交出去，咁邊個幫到你啫？係啊，係啊，你自己係要無條件咁樣相信自己嘛。你覺得有樣嘢無條件愛你，但係其實我想講，你就係無條件咁愛自己咯。你係可以無條件咁愛自己噶嘛？點解你唔咁樣做咧？係啊，我就係想講呢個 point 咯。你無條件對自己好嘛？你無條件愛自己啊嘛？點解你要去揾外面嘅嘢去愛自己，去對自己好啫？去幫自己，即係我唔係 judge 你去揾人幫你，咁但係你已經係一個強大嘅存在，你係絕對係可以幫助到自己。點解你要 external 去揾一個外來嘅嘢去幫自己咧？仲要將自己嘅主權、將自己嘅控制權，係啊，將自己嘅控制權俾咗人哋，點解咧？係啊，即係自己諗一諗呢個問題，就係咁啦，完。